好，又係我 David 就同大家介紹另外一隻咧，就CO 行程系列嚇。咁呢個行程咧就係邊度咧？就係九寨溝，我哋嘅一個叫神秘九寨嚇。咁出發日期咧就揀咗喺11月10號。咁點解會揀喺個11月嗰度咧？因為11月份咧喺九寨溝嚟講呢個天氣咧，亦都係可以話最好嘅天氣嚇。平均嘅溫度咧係大概咧由8度至到10零度左右。咁每年嚟講呢段時間咧，去九寨溝咧就係睇咧嗰個紅葉同埋嗰個係秋色嘅景象咧，就可以話係全年嚟講咧最好嘅時段。咁我哋揀咧就上半旬咧嗰個天氣咧就更加比較穩定啲。咁今次咧我哋咧就將會咧就係個行程咧就係有6日嘅。換句話咧，我哋就住宿咧就係有5個晚上。喺成都咧，我哋將會咧就安排咧就係住宿咧一個係海悅酒店。咁個地點咧，海悅酒店咧就喺個太古里啊。咁亦都係全個成都最旺嘅一個地點啦。咁入到九寨溝咧，就呢個九寨溝咧，我哋都係安排其中一間最好嘅酒店啦。呢個 Conrad 啦，咁即係金鐘三寶其中一間咧 Conrad 咧，大家都好熟悉噶啦。咁而呢間酒店嚟講咧，亦都係喺九寨溝裏面咧，都相當之唔錯嘅間酒店嚟㗎啦咁亦都可以話係差唔多最 top 嘅一間嚟㗎啦而嚟講咧，我哋入去九寨溝就係將會由成都就會坐一個高鐵入去，咁即係換句話咧，大家咧就慳咗好多個車程，就入呢一個係九寨溝就唔需要坐咁耐嘅長途車啦。咁我哋會用嗰個高鐵嘅。咁至於行李方面，大家亦都唔需要擔心。咁我哋行李咧將會用一部行李車咧就車入去呢一個係九寨溝嘅。咁出翻嚟嘅時間咧，我哋去嗰個由九寨溝出翻嚟成都咧，都係用翻高鐵嘅。咁亦都係行李個安排一樣啦。咁就跟嗰個行李車。咁即係換句話，我哋人咧只係咧上落一個高鐵嘅時間咧，係攞呢個手提包上去。固之然有啲朋友我唔想一個係攞件大行李入去得唔得？都可以嘅。咁不過咧，我哋就會提供埋一個咁嘅服務啦咁而呢個行程咧有咩嘢咁特別咧？咁亦都係咧最主要呢個亦都係屬於一個美食嘅系列㗎。咁大家都知啦，中國嘅4大名菜咧又考下大家係咩嘢？中國4大名菜係咪粥粉麵飯啊？唔係粥粉麵飯中國嘅4大名菜咧就係屬於川菜啦、華陽菜啦、粵菜啦同埋魯菜嘅。咁川菜嚟講咧，係其中之一個都叫做相當之架勢堂嘅一個菜派嘅系列啦。咁如果唔係都唔入得叫做中國4大名菜啦咁裏面咧一個係川菜嘅特色咧，就係酸甜苦辣鹹香麻咁呢個咧就屬於川菜嘅一種最特色嘅風味咁固之然啦，有好多朋友一講川菜咧，就諗下哇會唔會好辣㗎咁樣？咁呢個嚟講咧，因為咧我哋沿途用嘅餐館咧，大家都唔需要擔心㗎啦，都係大部分咧都係已經係攞咗一個係黑珍珠或者個係咪芝蓮推介嘅餐廳嚟㗎。咁而嚟講咧，大部分嘅菜式咧，因為我哋咧亦都要就翻香港嘅朋友咧知道好多朋友唔食得辣嘅咧，咁我哋整體成個菜單嘅系列咧就微辣嘅。咁固之然有啲中意食辣嘅朋友咧，你到時咧可以同我講，咁我可以咧就個別咧再安排咧一啲辣椒油或者將一啲汁或者零上俾大家可以加翻咁而嚟講咧，我哋最大嘅特色咧，除咗食同住之外咧，咁我哋將會個行程咧就係入2次一個九寨溝嘅。而入溝嚟講咧，大家亦都知啦。咁喺個入溝嗰個過程咧，咁我哋將會就係2次都係包咗嗰個獨立嘅環保車，即係換句話入到裏面咧，就唔係坐嗰個所謂叫公共嗰啲咁嘅環保車嘅。包車有到好處咧，我哋就唔需要跟呢個常規嗰啲咁嘅路線行。咁而我哋咧就可以咧就係獨立咧，就係揾一啲靚嘅景咧，就停低咧俾大家慢慢影。咁即係換句話，淨係我哋團友係慢慢可以喺嗰個範圍嗰度咧，慢慢享受影下啲靚景咁亦都咧可以咧，亦都唔需要一定停喺常規嗰啲咁嘅景區。咁甚至乎我哋要停一啲比較冷門少少，仲更加靚啲嘅景區咧，我哋都可以咧
停喺嗰度咧，俾各位團友咧喺嗰度影相嘅。嗱，咁至於有啲朋友咧就擔心咧嗰個高原嗰個反應啦，咁但係大家咧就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咧我哋今次個行程咧就係純去九寨溝咁而呢個大概嗰個高度方面咧都係2000幾米嘅啫，即係換句話咧，我哋都有考慮到有啲團友咧就未必可以去到咁高嘅一個高度咁我哋咧就棄咗嗰個黃龍，就冇入黃龍嘅，咁純粹咧就淨係九寨溝咁會唔會覺得可惜咧？咁我本人覺得就唔會覺得有咩可惜，因為點解咧？九寨溝嘅風景咧已經一定咧就超越咗個黃龍之上噶啦。OK，咁我哋呢團咧就係人數咧就唔多嘅，咁個優惠方面咧就係如果曾經參加過 CO 系列嘅咧，就有得減500蚊，係有得減500蚊咁希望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就早啲報名啦。好，唔該晒。